究竟呢兩支係乜嘢嘢？連 Super Junior 都要極力推薦。大家好，我係 Carly 啊。嗱，好開心啦！今日咧可以咧為大家介紹兩個我覺得好好用嘅產品。咁咧其實係個韓國嘅朋友咧寄俾我去試用嘅。首先咧第一支就係呢一隻。係啦，呢一隻咧係叫做 Serum Cleanser， 咁咧其實係一個濃縮嘅一個叫做潔面精華。佢有啲乜嘢嘢好處，令到我今日一定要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佢係可以愛嚟第一潔面，第二亦都可以愛嚟落妝嘅喎。佢用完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咗佢完全冇掹緊嘅感覺。Even 咧你用完之後咧，佢仲係塊面係非常之水潤，可以 keep 住你嘅水光肌。係個包裝係非常之靚啊，藍色嘅包裝啦，同埋咧佢個 texture 咧一啲都唔立嘅喎，同埋好易推嘅。咁咧你見唔見到啊？佢係一啲嘅液體咁樣咯，但係咧你見唔見到佢係好水潤嗰個性質啦。嗱，我哋用之前咧，塊面同埋手咧就唔好濕，就咁樣去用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咧佢就可以 keep 到一個好嘅落妝嘅效果咯。唇膏啦，係咪？用眼睫液啊，或者眼線啦。好啦，咁啊試俾大家睇下先啊。有唇膏啦，有眼睫液啦，同埋我哋會有粉底啦，等等啦，直接滴落去要落妝嘅地方啦。你見唔見到啊？所有嘅化妝品，無論你係咪 waterproof 也好，佢都係好輕易咁樣推走晒，就咁樣輕一抹，咁就已經將所有嘅化妝品全部可以推走晒。係咪好正咧？佢咧嘅成分咧亦都非常正，佢有50% 嘅 niacinamide。咁其實係啲乜嘢嘢嚟咧？佢係可以咧幫你有個淡斑、祛斑、美白嘅功能，同埋咧佢有3% 嘅 PHA 成分，佢可以幫你咧將所有角質咧去軟化。完之後咧係完全冇掹緊嘅感覺，之餘仲要係非常水潤。佢有8種玻尿酸，玻尿酸有啲咩好咧？就係佢可以好保濕。所以跟住咧最好咧就係佢有唔同嘅勝肽。勝肽有啲咩好咧？嗱，如果有追開我哋個台咧，就會知道勝肽咧可以令你 keep 住美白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同你講話一支洗面可以集合咗洗面、落妝、美白、淡斑同埋保濕咁多個功能？呢支我哋真係一定要用，必定係推介俾大家。嗱，洗完面之後，我哋要搽咩咧？就係要搽翻呢一隻啦。呢一隻係個乜嘢嘢嚟嘅咧？佢有一個叫做液靈濃縮精華，一支基本上可以令到你有個精華同埋 lotion 二合啦。一係藍色嘅液體嘅，都係一樣咧，佢係易咁樣推開啦。同埋咧，佢好幼滑啊，佢個分子好細咧，係真係咧好容易俾皮膚吸收啊。化妝之前用完之後咧，我全日咧係可以保濕到全日之餘咧，我仲唔會有卡粉嗰個情況。真係好正，佢即刻嗰種光澤感、嗰種美白感咧，其實真係出晒。呢一支咧，其實係濃縮精華加乳液嘅2合1，所以咧大家喺化妝之前咧，用一支就搞掂晒啦，係咪好慳時間咧？嗱，佢除咗有niacinamide啦、勝肽之外啦，同埋咧佢會有8種玻尿酸，所以點解佢可以咧吸收得咁好同埋咁保濕咧？仲會有10% 泛醇，咁咧呢個泛醇有啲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將保濕嘅成分可以鎖緊，令到你嘅皮膚有更加強嘅抵抗力咧。所以咧一支咧基本上咧可以解決到你所有嘅問題。我建議咧大家咧可以喺做 mask 嘅時候滴幾滴落塊面度先，再敷塊 mask 咧，佢會令到你嘅本身嗰個面膜嗰個精華可以更加鎖緊你嘅皮膚。你用完個效果咧，我同你講真係好正。呢兩支嘅 Youth O'Clock 嘅 product 係通過咗德國嘅 Dermatest 敏感型認證。咁即係咩啊？你無論你係敏感肌、暗瘡肌或者係孕婦肌，再唔係小朋友嘅皮膚都可以用，因為佢已經通過咗低敏嘅測試㗎啦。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，咦？我係敏感肌喎，用唔用得？我可以話俾你聽係用得。嗱，佢哋嘅臨床實證咧，話俾大家知咧，佢呢個產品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皮膚嘅彈性係增加咗31%，之餘咧，仲要你個黑斑咧可以減少咗4.9%。所以咧，點解我咁極力推介俾大家？依家咧，我哋仲會有個團購優惠，大家 click 入我哋條 link，快啲預購啦！